我父母係廣州人嚟嘅，咁我就出身於廣州嘅，咁都係同大家普通嘅家庭一樣啦，都係喺廣州成長嘅。咁但係到10歲嘅時候呢，就跟屋企人就移民嚟香港。喺中學嘅時候呢，咁就即係對攝影有興趣嘅。咁喺嗰個時期，其實周圍去影相啊咁樣，咁又去讀啲 course 啊咁樣，去學習攝影咯。咁就開始出嚟工作啦。咁後期就慢慢一路晉升啊，拍攝好多唔同嘅種類嘅商業嗰種攝影啊咁後尾由硬照啊都做到去拍嗰啲 video 啊廣告啊咁樣剪接啊咁樣，就當其時呢，有個同事呢，佢就有啲唔開心嘅嘢啦，有啲唔如意嘅事，咁佢又諗起佢同學呢，就讀完大學之後就即刻出咗家喎，咁佢就去即係去探望佢個同學啦，咁我就跟埋去咯。咁跟埋去咁啱又接觸到佛法啦，開始即係原來寺院係咁樣㗎，咁有啲師傅喺度開解啊，或者係教導我哋啊，咁慢慢我產生有興趣就，後來就啲師傅叫我話攞啲經去睇下啦，咁慢慢喺經典嗰度睇嘅時候，哇！好似我一生好似就係追求呢樣嘢嘅。